好，大家好。今日飲燉湯啊！我都唔知啊，姨姨煲藥啊，燉咗咩嘢？我就知道佢同我講話燉鷓鴣，係啊。我話鵪鶉，呢個係鷓鴣。佢係咩？果皮啊，龍脷葉啊，龍脷葉燉鷓鴣。佢又落咗啲豬展同埋南北杏。OK。係龍脷葉啊。好。仲有無花果。呢個湯幾好飲㗎，金地咁樣。哦，係咁先飲湯。